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我係夜空，今日要同大家開箱呢個基地100。喺呢條片開始之前咧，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嘅話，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你哋嘅 subscribe 同埋嘅 like 係我做片嘅最大動力，感謝大家。咁好啦，我哋翻到嚟呢個基地100啦，大家見到我哋今次係一整條買咗翻嚟嘅。咁我另外有個吉祥物就係呢個Mega Set。咁咧，今次呢個基地100咧，大家當然注目嗰個位咧就係呢個001嘅呢個金色噴火龍啦。當然仲有呢個 number 25嘅比卡超啦，同埋 number 32嘅莉莉艾。咁就係呢幾張會比較大家會注目多啲嘅卡。咁啊，當然我嘅目標亦都係同大家一樣，都係金色001、32號同埋25號。咁即係大家都有夢想係咪？就係咁啦。同埋咧，今次主要開呢個基地100嘅目標咧，係因為可能有啲嚟緊環境會用到嘅卡啊。因為始終呢條片出嘅時候，可能都已經係進入咗呢個新環境啊。有啲卡已經喺1月尾嘅時候會 ban set， 順便更新下啲卡料咁樣啦。咁我哋開始啦，拆晒出嚟先。哇，好難開。第一盒，嘿 ，OK， 冇金色。我哋睇下呢個係 number 幾啦。好，第一盒係咪呢邊啊？我記得好似喺呢邊。假嘅出 fake 嘅。嚟啦，1、2、3，好051會係咩咧？嚟睇下啦。051係馬利路麗同埋呢個鐵班葉喎，呢個要收翻埋佢都其實係有啲難度喎。我哋第一個係51號，第二盒，我記得咧中文版咧係會一定有即係如果你一條原條買嘅話咧係會有保底嘅。有冇閃？冇閃。係啊，原條買係會有一個閃嘅保底，冇記錯。哇，呢個包到咁樣嘅點解？有鬆飄飄嘅。我哋睇下呢個係咩啦？呢個有啲奇怪嘅包裝得。好嚟啦，嚟1、2、3， 34啊，爭少少啊。不過你見到佢唔閃，其實都已經知係唔中噶啦。好，咁我哋睇下呢個34係咩先。我自己都未睇晒個卡表啊，其實。好啦，睇下先啊。34係麻花犬同埋呢個派拍嘅傲膠褲啊！我哋仲唔係喎？有張 AR 喎，中咗張大狼犬喎，都幾好。但係咧，我想講咧，你睇佢啲卡咧爛晒咯，整到唔知佢點包裝。咁我哋呢盒就出咗一張 AR。第三盒，我要開得都幾暴力下，你睇一定會搣爛嚟啦。閃喎，我好緊張啊！即刻，我話閃就要小心啲開啦。真係，我哋褪咗呢張紙出嚟先，係啦，淨係呢個得啦。準備好見證金色未？1、2、3， 25係比卡超，冇記錯嘅話。OK， 25，我哋嚟睇下係咪比卡超啦。如果冇記錯係比卡超嚟嘅。Oh my god， 真係比卡超 ！Oh my god， 雖然我自己咧係想要莉莉艾多啲嘅，但係即係當然金噴唔講啦，即係莉莉艾我係會想要多啲嘅。但係比卡超都 OK， 起碼中到一個大獎。比卡超啊，25號 ，Let's go！ 會唔會有機會再中多少少好嘢咧？咁啊，第4盒啦，唔知會唔會有爆配嘅機會？講真，因為我未係好清楚。好啦，嚟啦，1、2、3，好白色嘅，白色就唔需要太期待啲咩啦。啲人講到話一條一定有個保底閃嘅 pack 嘅話，咁就應該係比卡超啦。第4盒1、2、3， 91係邊個咧？91係甲賀忍蛙同埋呢個密納頓。唔係舊時嗰隻係新嘅喎，新技嚟喎。咁啊電加水嘅組合啊，呢個係 OK， 都係有補分啦嗰啲。OK， 有老大嘅指令。好，第5盒開咗一半啦已經，但係我哋個大獎好似已經出咗，有冇機會爆配啊 ？OK， 都係冇嘅。自從上次出過基地100之後，通常咧基地100係除咗抽呢啲高 rare 之外咧，就係攞嚟更新下嗰啲常用卡嘅標係啦。1、2、3， 12係咩咧？閃喎，12係 N 嘅索羅亞克同埋派拍嘅傲膠褲。我哋頭先唔係見過啦咩？派拍嘅傲膠褲我哋已經見過噶啦。N 嘅藥劑有啦，派拍嘅三文治，跟住
報可平板，有裁判喎，原來佢今次係出翻裁判喎，即係裁判佢都經歷咗好多代噶啦，但係佢而家又更新翻，咁就幾好喎。講真，嚟啦，都係白色嘅，唔通真係學平時出面咁樣講已經出咗保底？不唔緊要，我哋同大家睇埋到底我哋抽咗啲乜嘢？1、2、3， 33，哎呀爭少少啊！32係莉艾啊！好啦，我哋睇下33係咩啦？33係呢個超級炎武王同埋紅蓮海騎嘅 EX， 咁啊冇乜特別，都係嗰啲卡噶啦。好，最後4盒有冇機會爆盤啊？閃，仲有閃，竟然啊！我係咪要破咗呢個講法啦？拎咗個曲走先，嚟啦！準備1、2、3， 30，我冇記憶係咩啊？32嘅閃我一定知係莉艾啊，唔使諗。好，我哋睇下30到底係乜嘢啦。個30就係純閃喎，牧羊犬同埋托哥德馬爾，我真係純粹就咁一副閃，唔知係咪我唔記得咗，但係我淨係記得啲人講過咧，就係話一條一定有一個 SR 保底，唔記得係咪定係一個閃保底，即係總之一磚咁樣閃咯，一磚咁樣閃嘅保底咯，我就係記得呢個，但係我唔知佢實際會唔會有咁樣。好啦，最後3盒都應該係白噶啦，有冇機會再創奇蹟啊？我又調轉咗嚟開。哎呀，搣爛咗，喂，搣爛咗，搣爛咗，哎呀，搣到好核突啊！我入唔翻個袋啦。哇，佢黐住咗添喎。好，嚟啦，1、2、3， 28係，咦，都係麥納頓同埋黑普的蒼響，咁就都係冇乜特別。呢個就係28號，但係我個袋爛咗。好，最後2盒，有冇機會啊？最後2盒嚟啦！Mega 石俾啲掙扎，早2日咧睇到呢個即係比加超啊，好似都有1000蚊嚟啦。尾二盒1、2、3， 88係咩咧？88係請假王 EX 同爆炸頭水牛。我曾經都有諗過玩請假王嘅 deck 嘅，因為佢招特性係若對手場上沒有寶可夢 EX 或者 V 嘅話咧，則呢隻嘢冇辦法使用招式。咁啊，基本上對手嘅牌組唔係啲咩奇怪嘢啊，理論上點都會有一兩隻 EX 或者 V 嘅，但係 V 嚟緊就退環境啦，基本上唔會見到嘅。但係 EX 你正常一副隻點都會落嘅，所以就應該係有得打下嘅。但係我唔見比賽個餅有啦。好，last 都係白嘅，大概都俾大家參考下個率啊。因為呢個係全沙盒嚟嘅，1、2、3、94，睇下先。哦，超級大竹葵同埋蜂妖精。OK， 咁啊，我哋基本上10盒就開晒啦。咁啊，俾大家睇下最後我哋開咗啲乜嘢啦。呢一條全新嘅，咁啊開咗25號啦、12啦、28、30、33、34、51、88、91同埋94嘅。咁呢度我哋總計咧就出咗一張全圖啦，全圖比加超啦，跟住一張土狼犬啦，一個全閃嘅磚啦，好似都冇啦。呢度就係我哋今日一條嘅份量啦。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片咧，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